話説咧，隻鴇咧就入咗廠啦嚇，咁同佢 tune up 咗下嘅。首先咧就佢 tension 好大啦，呢位演奏者咧就認為咧嗰個線咧即係撳嘅時候咧反應唔係好快，撳嘅時候咧就有啲辛苦，個聲咧就唔係好集中啦，好厚啦，有啲難拉咁啦。咁首先咧就換咗呢個 tailpiece 啦，咁咧本身咧就有4粒 titanium 嘅 button 啊。咁會令佢響啲嘅，同佢用咗個 Acousticus 嘅 tailpiece 啦，啲膠嘅。咁佢本身咧就配咗個 stainless steel 嘅尾嘅。而家咧我就將佢換咗個 Wigner 嘅 stainless steel 嘅 tail 吉落去啦，咁會反應發聲係快啲嘅。咁兩樣加埋發聲快啲咧，就會解決咗佢 C 線同 G 線嘅個聲音黃嘅問題啦。但係 D 同 A 線咧嗰個高音咧，就因為個馬仔比較高啦嚇。咁其實個馬仔呢個高係因為咧嗰個指板咧會有個微微下沉咗狀態，咁令到指板低咗嘅時候咧，咁呢個線咧就相對高咗啦。指板受到潮濕天氣影響下，會向下拗；指板遇上乾燥天氣就會向上拗。咁向下拗個弦線同埋個指板嘅距離咧就會加闊咗啦。咁向上拗弦線同指板距離咧就會收窄咗啦。香港相對濕度咧通常就維持喺60以上，咁40以下為之乾，60以上為之濕。咁香港好少可能40以下嘅。喺條 A 線同 D 線咧，我哋就將個馬仔咧就減低咗1點幾個 mm 啦，其實都幾多㗎。度翻呢個距離咧，就會知道咧低咗幾多啦。弦線同埋指板之間喺呢個位置把尺落去度嗰個距離，5 mm 或者4點幾 mm 咧就係理想嘅。咁其實呢個可以低啲嘅。我哋演奏者咧就中意啲聲厚啲，咁所以咧就盡量唔好搞咁多轉，整低咗少少先。喺個 D 線上面咧，佢由呢個 Larsen 嘅 solo 咧換咗對 Larsen regular， 令到個 tension 減低咗，令到成個琴咧更加響亮啊！咁咧佢就會更加容易發聲啦，更加容易控制嘅。而家呢個位置咧，冇嗰個軸嘅聲音咧，咁就已經係唔錯啦。咁當然啦，佢想明亮啲咧，可以再校低多少少嘅。不過而家暫時對佢嚟講應該都夠嘅。低音嚟講咧，個聲就會 open 少少嘅。